再嚟咧就係呢個啦，菜遠草菇牛，好靚喎，擺盤好靚。49蚊。咁我細個係好中意食啲味餸㗎，咁大個就唔中意，唔知點解嘅。我唔係好中意草菇嗰種味，越大越唔中意。細個我可以嘅。呢度咧就係桃街係嘛，月華街口唔係桃街嚟㗎，但係一樣咧係會有嗰啲似香港啊！似香港啊！講啊，呢度似香港嗰個廟街。係咪啊？佢啲豬夠重啊嘛，因為打算盤啲豬太輕咧會彈㗎。哇！呢個夠嘅。係啊，要好細力絲啊。咁打算盤要大聲啊嘛，呢啲就唔好嘅，呢啲先好。大家好，我而家所在位置體育西地鐵站，有可能咧係全亞洲最大人流量嗰個地鐵站，唔出奇嘅。個地鐵站咧係換乘可以去得到番禺啦，嗱呢度有寫番禺廣場啦、市橋啦、珠江新城啦。往北咧，仲可以去到嘉禾望江呢邊嘅靚女遮住咗嘅啫。咁啊，除此之外咧，仲可以去到附近幾個大商場嘅。呢個方向係去番禺廣場。我咧就喺度等緊我老婆啦，因為咧佢嗰個手提電話唔識用，佢而家過緊嚟，咁我哋等陣去天環廣場嗰度整電話。如果作為遊客嚟到呢度，最多去嘅地方應該就係體育西或者正佳廣場、天河城啦。如果你係唔識路嘅咧，想去天環廣場喺地鐵站呢度過去啊嚇，其實有個辦法咧，就係一直往前行。應該我冇記錯係 B 出口嘅，一直往前行就得㗎啦。因為咧，聽日我哋會去中山，後日應該出現喺香港，咁啊唔整好佢咧，個老婆咧又好煩㗎，咁所以咧快快脆脆整翻好佢咯。壞就應該唔係壞嘅，邊有咁快壞啊？係唔識用嘅啫。咁啊再嚟啊！嗱呢個勁啊！大家其實可能真係好難想像到咧，香港一個牌子一個茶餐廳啊，都唔知算唔算茶餐廳啊？茶檔咧，佢係出一個凍檸茶可以賣廣告賣成咁嘅。咁啊之前咧都聽講過眾說紛紜，話其實根本係唔同嘅，係攞咗佢嘅牌子嚟做嘅啫。即係點都好啦嚇，都幾甜㗎嚇，我都冇飲好耐嘅啦。喺體育西附近咧，好多後生仔啊過嚟遊玩啊、購物嘅。尤其夏天啊更甚啦，因為咧，如果去到東山口啊嗰啲咧，雖然啊多人，但係就熱啊嘛，咁啊梗係行翻商場會好啲啊。東山口基本上冇商場㗎，全部都係半戶外。但係天河呢度咧，就應該你係完全唔需要出到去戶外嘅啦。嗱，繼續往前行。見唔見到嗰隻字就係寫住天環廣場啦，幾方便啊！如果大家喺1號線遊玩嘅話，又想揾啲大商場行下、飲下食下咁啊，1號線就一定係唔會令你失望。呢度亦都係1號線嘅一部分嚟嘅。搞掂啦！今次係好順利嘅一次。咁我哋咧問嗰個靚仔咧，人哋用咗3句説話就解決咗㗎啦。我哋用一個下晝咯。係啦，我哋一講完個症狀出嚟咧，佢就已經知道應該就唔係硬件嘅問題。咁啊，第二步咧就用圖像捕捉咁就得啦。係咩事咧？我哋其實啲相 set 唔翻出嚟，撈唔翻出嚟。咁 AirDrop 又唔得喎，咁點辦咧？原來係有個叫圖像捕捉嘅功能，咁啊插入去講，仲問咗好多唔識嘅問題咧嚇。好似小米咁插條線咁樣。係啦，真係好方便啊！但係咧，小米一插入去會彈出嚟。係啦，就好似呢個移動硬盤彈出嚟，小米嗰啲，但係呢啲咧就要再用一個佢自己個 app 嚟撈出嚟，大概就係咁啦嚇。咁好啦，天河都係唔係好適合我哋嘅，我哋翻去北京路啦，好嘛？而家係準備坐1號線啦。咁呢個商場咧，之前講錯啊，話係國企，其實唔係嘅，係新鴻基嘅。咁而且咧，佢唔係租，係買埋添㗎，都使唔少錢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啲佈局咧就會行到你永遠都揾唔到個地鐵站。雖然嗰度係有咁寫啊，大家睇下上邊左上角啊嚇，1號線、3號線 APM， 但係其實咧，我試過有一次喺度行啊，係根本行唔到嘅。咁啊，大方向係啱嘅咯，我只能講就係。高級嘅商場就過嚟呢邊。係啦，喺廣州如果算比較高級嘅商場，呢係3間嘅其中1間。
但係又唔會話好離地咯，唔離地嘅一個高端商場就係咁啦。咁啊呢度又有麵包鋪都2間啦嚇，呢個係美心旗下代理嘅，呢個美心代理嘅，係啊好多牌子啊，隔離咧大疆啊，全部都係靚嘢嚟㗎啦，連爆谷都有得賣嘅，特斯拉、蘋果啊。眼鏡嘅係最靚，即係總之佢哋入得嚟呢度嘅咧，都係最靚嘅牌子咁滯啊！即係嗰個行列裏邊，你諗得到嗰啲牌子，即係比較高端嗰啲都會喺呢個。佢又唔會話我因為有 Tesla 咧，就引埋其他嗰啲牌子嚟做展銷都冇，咩小米啊嗰啲冇，應該喺呢度過去啦。嗰度仲有奇華餅格，應該喺呢度咁樣上去嘅。好似迷宮一樣啊！而家以後翻到嚟天河遊玩，最有情懷當然就係天河城呢個毋庸置疑啦。但係其實咧嗰度都幾破敗，即係唔係破敗，幾舊嘅。如果喺附近又要近地鐵站嘅咧，一定係天環廣場最好嘅。至於正街咧，更似一個大嘅商圈，因為佢裏邊又有餐廳又有遊樂場嘅。不過嗰度啲燈光都好暗，同埋咧會有點講啊，即係相對感覺啊嚇，係會低端都唔止啲㗎嚇，咁咯嚇。好多遊客咁啊嚟到呢度，因為始終佢哋可能第一次嚟到廣州會比較興奮，咁咧佢哋嘅舉動咧就會比較張揚，咁所以咧如果你去到嗰邊嗰啲商場啊，就會相對好似因為好多字我真係唔夠膽講出嚟啊嚇，大概大家明就知啦，即係睇翻啲社交媒體啊，去到香港，因為我試過啦嚇。即係佢哋你係食緊一個好貴嘅餐咁啊，喺度食緊，隔離嗰個咧喺度開 party 咯，佢喺度咕咕咕咕咕咁講嗰啲説話嘅，我唔識聽㗎啦嚇。跟住又同個男朋友喺度講咕咕咕咕咕嗰啲説話，咁大概就係咁啦。我因為好多嘢我要吞翻落個口，吞翻落個肚，我唔敢講出嚟，冇辦法啦嚇。呢度會好啲，呢度會好啲。地鐵站啊，終於又翻到嚟西門口呢邊啦。老婆話咧咁熱，係時候最好咧就係食啲羊肉湯啊。嗰集亦都同大家講過話咧，越秀區啊好多宗教咧係融合得好好嘅咧，就係斜對面嗰個基督教堂啦。咁啊行到路尾咧，嗱又見到阿師傅啊，融合得非常之好嘅喺越秀區。咁行到街尾啊，又有道教嘅觀啦、道觀啦。咁我哋咧就去而家食清真嘅餃子咯。如果怕熱咧，其實最好就係和平館啊，咩都唔使諗，咁啊就係坐住吹住冷氣就舒服㗎啦。陣下事情係咁嘅，我都經常同大家講㗎啦。第度都冇所謂啦。越秀區咧有幾條路咧，我成日撈亂㗎。就係文德路同埋文明路啦。大新路同埋大德路啦，咁啊而家再多一個啦，就係光孝路同埋光塔路。咁光塔路咧，其實喺嗰邊嘅就唔係喺呢邊嘅咯。呢邊啊近人民路啊嘛，嗰邊咧其實係近翻惠福路嗰邊嘅。而家差唔多5點，咁啊中山陸路呢一段咧就已經開始塞車啦。嗰啲電動自行車就飛嚟飛去。我哋咧就過去嗰邊揾嘢食，咁啊去到光塔路轉過去好快嘅啫嚇。翻嚟老城區啊揾嘢食啊啱我哋。呢條街後邊有咩食我都記得啦。啱唔啱食係一回事啊。有一間呢個做咗好多年食呢啲刨冰嘅鋪頭啦，屹立不倒嘅。所以咧成日話喺廣州，如果要做生意咧，一定係關於呢啲糖水啊飲品嘅咧，係應該堅持到。而且我見佢裝修咗2次。都仲繼續有得做，行前少少呢個，呢個都係堅持咗好多年㗎啦，好難得㗎啦，係啊，嗰啲米飯幾好㗎咯，但係價錢唔算話勁平，咁咯嚇。我再嚟喺前邊咧，仲有呢度有個食桂林米粉或者叫螺絲粉，都好正宗嘅。好多年之前，我仲未入去嗰個洗衣鋪做嘢嘅時候咧，曾經喺度工作過短一段時間，咁當時已經喺呢度做㗎啦。咁我講緊我入去嗰個洗衣店做咧，已經係德國世界盃之前嘅事情嚟㗎啦。今年都係德國，不過咧就係歐洲盃咯。咪大家自己數時間嘅。呢間原汁原味桂林米粉幾好食下㗎。
咁再嚟前邊呢度呢個位置新開嘅有一間叫做西班牙菜好似係。再嚟咧仲有呢個啊好多連鎖店嘅開鋪嘅鋪頭咯，喺西華路嗰間已經冇咗啦。同埋咧泰國菜。到嚟老城區咧，呢啲鋪頭咧，其實你睇佢個名咧，以我哋嘅水平啊大概估到佢食乜嘢同埋價位咯。但係去到天河嗰啲咧，其實真係唔知嘅。嗱，舉個例子，有個應該係食甜品吧，我估嘅啫，叫阿嫲手作。咁我知道好出名嘅，但係其實食咩咧，我唔知嘅。應該都係啲甜爺爺嗰啲嘢啦。光塔路到啦，講咗幾句，咁啊又嚟到光塔路啊，我哋要揾嘅清真美食。應該就喺前邊嘅啦。係啊，呢度一樣有粵菜啊，搞到又想食啊！仲有幾分鐘開門嘅喎，又有停車位，幾好啊！六嬸西關小廚，上一集我哋食咩㗎？上一集我哋飲茶嘅，係喎，好吸引喎，28蚊一斤喎，沙蝦一碟，一碟呢度，瘦身丸28喎，可以啊，好過食嗰啲餃子啊，其實我唔係好食得慣，因為嗰度唔夠冷氣，係啦，不如等下呢個好嘅，仲有13分鐘就開門啦，可以啊。去到嗰度冇冷氣，好攞命啊！買杯檸檬茶飲㗎啦。有中康門，我哋都決定行下先，睇一睇。咁啊，最近呢度嘅地鐵站咧，就係西門口地鐵站喺前邊嗰度轉左咧，就可以去得到中六電腦城㗎啦。咁啊，同埋咧，依家咧就多咗好多外國人嚟到中國內地遊玩啦嚇。咁啊，如果係怕凍嗰啲咧，就一定係揀廣州啦咩啊？上一集亦都同大家講過，我哋咪去到海珠南路嘅嗱，面前呢度咪海珠中路咯。咁啊，如果咧要去大三元啦，其實係行好遠㗎，就喺呢個方向行過去，一路行到路尾，咁啊再轉翻少少路，咁啊其實就可以去到大三元㗎啦嚇。但係好遠嘅，左邊呢條咧就海珠北路啊，顧名思義啦，海珠北路就近翻。大概係人民北路咁上下嗰個位置啦嚇。經過考慮啊，我哋決定咧都係嚟呢度食啊。好唔好食唔知，平就肯定係平，唔貴。重點咧冷氣夠勁。咁我哋喺門口見到呢款車啦嚇，即係以前咧喺國內啊，唔知大家知唔知咧？呢啲保姆車啊〜係賣好貴嘅，因為咧代理商加價，因為冇國產嘅，咁啊開到部啲車咧要加價都好似加 double 啊，咁但係依家咧就梗係不可能啦。第一呢個國產車咧都做咗好多啊，好似大通有款咧應該係咪花9係嘛，大加9啊定大加7咧，就賣到香港賣到好好添。因為燃油車咧停路邊等老細唔方便啊嘛，係咪先？梗係油電混合最好㗎啦。所以咧呢部車都喺國內越嚟越少有賣。至於呢度就開咗門啦，舒服。咁我哋嚟咗呢個餐廳啊，卒之都係冷氣最緊要。六嬸西關小廚，其實好多次經過門口都想食㗎啦。話一揭開呢啲古仔咧，咁你就可以睇好耐。我中意呢本餐牌喎。係啊，即係可能講嘅唔係佢哋自己餐廳嘅故仔，但係起碼你會 show 出嚟俾大家睇啊，係咪先？中意呢啲餐牌，清遠雞70蚊半隻，淋雞70蚊半隻，燒鵝88都可以啊。但係夏日炎炎食呢啲會唔會太過重口味咧？仲有呢個咩嚟㗎？因為又叫個咩咕嚕嗰啲咯。沙蟹汁啊，呢個唔好，睇唔到係咩字。
咕嚕骨啦嚇，或者果汁豬扒咁嗰啲啦。哇！聖子王咁樣炒喎，98，但係貴啲。但係就水東芥碌蓉菌炒聖子王呢個勁，呢個好有創意。同埋蝦炒大頭蝦12隻要168，都唔平喎。係啊，要沙算。牛柏葉撈啊88喎，5柳蛋都40蚊。佢呢度唔平嗰啲嘢食。係啊，2選1。呢個咯。2選1，諗緊。黑醋咕嚕我怕佢裏邊一嚿肥豬肉。不過如果一嚿肥豬肉就唔食咯，嗰嚿攞去咗佢咯。呢啲唔使啊，試下呢個一於咁話。再嚟，仲有呢個啊，韭菜蝦滑羊炸麵啦，49蚊。咁啊，再要個係啊，呢個都得，但係佢快唔快熱氣先？哦，佢有點汁嘅，都可以呢個。使嘅錢差唔多，都係50蚊，可以。呢個咯。係呢個咧，試下不如係啊，試下呢個好過咧。蒸嗰個魚唔熱氣啊。係啊，呢個就普通啲啦。咁啊，仲有涼瓜炒牛肉啦，無骨豬手啦，咖喱牛腩啦。我原先想點呢個。呢個得嘅。呢個都得嘅，有菜啊嘛。但係個蝦特價蝦喎。你係要呢一個定係要嗰個？我想試下嗰個啫。兩個之間，睇埋先。哇，仲有呢個辣啊！仲有呢個勁啊！麻婆豆腐煮豬腦58。呢個唔係我哋接受得到嘅。呢個咩啊？黃酒豬腰煮雞翅，哇！啱啱生完仔，可以飲啊！168，係好有特色喎。佢哋啲菜即係我哋唔中意食係我哋嘅問題嘅，但係唔會話一睇個樣就知道估到咩味嗰啲啦，係咪？嗱，馬鮫魚蒸梅菜肉餅，呢個又幾好。呢個頭菜牛肉蒸豬腰，嗱兩樣嘢 mix 埋一齊，係要咁樣有創意先得㗎。依家做餐廳，仲有印尼蝦片，咁啊基本上後邊就係咁啦。仲有焗魚皮都有啊嚇，幾好啊！蝦係要咩？特價要蝦啦，食唔晒打包走啦。但係嗰個又有蝦㗎咯喎。佢哋呢度仲有呢個，啲順德魚生都有啊！佢哋撈起三文魚，咩都有食啦而家。可選彩虹鯛係咪啫？鯛魚，佢直頭寫埋出嚟，羅非海灣同埋海鱸，咁啊均真啦，老實啦。係啊，啱唔到人嘅有啲嘢。仲有黃鱔飯88，大煲咗啲，算啦。咁基本上後邊都係啲主食。都幾有特色，係啊！嗱呢啲咁樣幾有特色啊！呢啲出邊冇係，就算係啊，呢啲都係好有特色嘅。欖角豬油渣炒飯42，幾好喎呢個。不過送上嚟就係呢個啦，呢個叫做個名叫咩？腰果松子炒粟米45蚊，佢唔係特價菜嚟嘅，好脆啊！老婆就講依家食粟米就係好時候，我咧反而咧就最期待呢個松子。我細個好中意食松子嘅，只係會有一種人哋講得唔好聽，會叫汽油味啊。但係就咁唔係啊，佢原先就係有咁嘅味嘅。我諗啊，呢個都有嘅。但係咧嗰啲微生物啊、礦物質啊，定叫咩啊？對個腦係有好處嘅。咁喺炒嘅時候咧係會出水嘅。如果你鑊氣唔夠咧，係會炒咗汪水嘅。呢度係冇嘅，可以唔錯唔錯。落嚟咧就係呢個招來客人嘅大蝦，喂可以喎，而且佢寫明1斤嘅喎，寫得出嚟就要係㗎啦。再嚟咧就係呢個啦，菜遠草菇牛，好靚喎，擺盤，好靚，49蚊。咁我細個係好中意食呢味餸㗎，咁大個就唔中意，唔知點解嘅。我唔係好中意草菇嗰種味，越大越唔中意。細個我可以嘅。咁佢啲牛肉咧，嗰啲芡汁咧係好難處理嘅。嗱，佢呢度都做得幾好啊，係要包住嗰件牛肉咧，但係又唔會話好似有啲好稀嘅感覺啊。草菇牛肉啊，呢個就係啦。老婆咧就好中意食草菇嘅。我記得細個嘅時候咧。
咁啊，當時話喺草菇有啲嗰啲草青味點辦咧？咁啊，其中一個辦法啦嚇，就係攞啲薑汁啊去處理咁就得㗎啦嚇。應該我估喺灼嘅時候落多啲薑汁，冇咁大攤水喎，我估㗎咋。但我未試過咯。咪試下個蝦先咧，我最中意食蝦咯。新鮮啦，28蚊抵食，一定唔係嗰啲雪藏蝦，係啊，一定唔係，因為食落口就知，搣起身都已經知，28蚊啫喎，沙蝦，白灼嘅，仲食到沙蝦嗰啲腥腥地嗰啲味。而家夏天係會平翻好多。呢個餐廳咧，我哋經過幾次喺門口咧已經上嚟試。不過咧，後邊又有後邊嘅行程咁啊算。哇，好少我哋會咁樣嘅，就係咧一味餸擺喺面前咧，係會先食咗一輪，先至再講下一碟嘅，真係好好食啊！好耐未食過咁新鮮嘅蝦，要考慮價錢㗎嘛，我梗係知幾貴都有得賣啊，係咪？考慮埋價錢㗎嘛。咁接落嚟咧，試下呢個啦，呢個草菇牛肉，我好中意佢嘅芡汁同埋佢用呢啲牛肉，唔平啊！啲牛肉。咁下邊仲有幾條菜丸，好似喺我屋企附近有一間。係啊，喺環市路有一間嘅，即係嗰個好多非裔商人嗰度喺度食水煙嗰度咧，嗰度有一間，但係咪呢個牌子我真係唔知啊。以前有一段時間經常去食嘅屋企人，宴請朋友啊都唔會話好濃嗰啲草青味嗰個草菇，處理得好啊，可以啊。你唔可能話搞到完全冇嘅，我中意嗰種，但完全冇係唔合適嘅。咁其實我都係唔叫中意啦，唔討厭啦。啲牛肉咧有時候啊，煮之前咧佢會好快咁，阿師傅擺落去啲油度拖一拖先，當然根本唔叫炸。咁咧鎖住啲肉汁喺裏邊，但係一定要見牛肉夠厚先得。好似呢個咁，係咪試下知啊？都可以係有醃過嘅，有冇拖過唔知啦，喺啲油度，但係咧就都有肉汁，都嫩。我話呢個好容易炒咗光水嘅。係啊，嗰啲草菇好容易出水啊！我唔識炒。係，更好幾好啊！有時候啲草菇炒牛肉，阿師傅為咗掩蓋住草菇嗰種味咧，佢會將啲牛肉或者芡汁咧整到好鹹好鹹嘅，呢個幾乎唔鹹。我最中意係點樣？嗰啲芡汁又唔係水汪汪噶嘛，擺個飯面咁樣撈飯食，超好食啊！係啲菇冇出水，師傅整得好。要俾我拉到，最終埋單145蚊，咁啊性價比都高啊！有草菇牛肉啊，有沙蝦咁，係啊，可以啊，真係幾好整得啊！仲有個女兒嘅一份晚餐，豐富。蝦都等唔落啦，已經，我真係點樣等啲蝦？可能要攞多個袋啦，咁就。包接落嚟帶大家行下街啦，我哋帶大家行中山六路係嘛？哇，仲好多人買喎！但係佢嗰啲原材料掂唔掂㗎嚇？已經查到啊，有啲油啊都要下架啦。唔知大家知唔知我講咩啦？具體位置面前呢一個建築物咧好得意，其實咧就係地鐵站入口，因為佢係1號線喎，所以比較舊。嗰個係屎坑。唔係我講呢個，我唔係講呢個。咁啊呢個咧就係地鐵站個入口。先頭我哋喺體育西嗰度都係屬於1號線啦。咁以前啱開通啊，梗係冷清，講緊1996啊嚇。咁啊到依家咧就1號線已經係運營咗好多年，有幾多年啊？30年、27、8年都有啦，30年未有。咁啊96年咯，到而家24年啦。咁啊28年就未搞到27啊，係啊，好威水啊！咁啊啱啱夠，因為通常咧地鐵都係6月28同埋12月28呢兩日開張嘅，佢係6月28。係黃色嘅啫。係黃色嘅車，咁啊呢個舊嘅最舊嘅一個地鐵站之一。係德國嘅。據說咋嚇？當時咧地鐵啊，就係為咗呢條中山路而起嘅。
因為中山路咧好塞車嘅最初。咁然之後咧就喺度拆咗好多屋，因為我睇住嘅，我有同學喺呢度住。中午經過時候咧，就睇住嗰啲民工，我淨係叫民工嗰啲工人啊，咁啊企住喺嚿石上邊咧，揼自己腳底嗰嚿石，咁人哋有乜技術，梗係冇事㗎啦。咁係一路拆一路拆。95年度嗰陣，我讀緊中學初二，應該係94、95到啦嚇，大概嗰幾年啦，係啊。咁啊起咗地鐵之後咧，中山路好多問題，交通上邊嘅問題咧緩解咗，但係與此同時咧，亦都有好多舊嘅建築咧，亦都被拆咗啦。咁啊，城市嘅發展就係咁啊。以前中山路係好窄㗎，好狹窄㗎。都唔好講行馬嗰陣啊。喺中國早排咧咪考過大家，係咪每一個城市都有中山路嘅？喺中國第一條出現中山路嘅咧，其實就係呢度啊，反而。係啊，呢條路係中國第一條中山路嚟㗎。惠愛路。係啦，曾經一部分叫惠愛路，佢係成條路連起身嘅。咁同埋咧，當時咧我又考大家啊，其實我係唔知嘅啊。究竟中國邊個城市係冇中山路咧？咁其實有好多㗎嚇。好似連香港都有嘅，但係就唔叫中山路。係啊，中山道定中山堂定咩？因為佢叫孫中山先生啊嘛。但係有一個地方你萬萬都諗唔到，其實北京係冇中山路。係啊，曾經有過，但係而家已經冇咗啦。咁樣嘅喎。好老實講啊嚇，當時民國嘅時候咧，孫中山先生咧就力主，其實佢係要想將一啲舊嘅東西唔要嘅。咁其中一樣咧，其實就係騎樓。咁啊，以佢當時嘅認知，咁啊，梗係認為呢啲係舊嘅唔好。咁啊，其實咧，所以喺起義路係有好大段係見唔到有騎樓嘅。咁啊，時至今日咧，喺廣州有咁大片騎樓嘅路咧，其實中山路係其中一條。不過，亦都因為修建地鐵而拆除咗好多咯。譬如斜對面嗰度咧，斜對面呢個位置咧，以前都係騎樓嚟㗎。咁啊，我啱先講話睇見有個人喺度拆緊騎樓咧，大概就係嗰個位置啦。於對面咧，亦都會見到有好多㗎。呢啲騎樓咧，唔係話近呢1-2年先至翻新出嚟㗎，係真係由民國嗰陣係一路保存至今㗎啦嚇。如果我哋繼續往前行翻轉頭嘅話咧，出到嚟咧就係呢條路啦。呢度係海珠中路，我又係憑記憶㗎咋嚇。我記得以前呢度有個電影院嘅，叫咩名我真係唔記得啦。咁喺呢個位置咧，整地鐵之後咧，其實仲見到會有一幅電影嘅海報，經常會掛喺度嘅。咩電影我都唔記得咗啦，西片嚟㗎咯。就係呢個位置，究竟係呢個位置定係再後少少朝天路嗰度？我真係唔記得咗啦嚇。但係就係馬路呢一邊嘅。時至今日咧，中山六路呢一段咧，應該可以講係喺廣州最繁華嘅一條騎樓街，應該都無出其右啦。嗱，有得咁長嘅騎樓街，但係又咁旺嘅咧，我諗唔到第二條咯嚇。有咁旺啊，冇咁長；有咁長啊，冇咁旺。對面咧就變咗個停車場啦，1200蚊一個月。嗰啲相都見到呢度噶嘛。即係廣州最冇變嘅就係呢條路。呢條路變化得最少。咁啊西關都係嘅，但係嗰啲就已經係冇咁旺。係咪？以前呢個係市中心嚟㗎嘛。係啊，惠愛路都好近市中心㗎啦。唔係啊，我講緊，因為你西關嗰度唔叫市中心㗎。嗰個再早嘅市中心。係啊。因為以前咧，你睇翻嗰個舊嘅廣州城咧，就係西門口到中山口呢一段嘅啫嘛。咁啊，至於依家咧，呢度都係好熱鬧，但係咧就當然不及我哋影片啱啱開始嘅時候喺體育西嗰度啦嚇。喺嗰度咧，我都係已經好比較熟啊。點樣過到去天環咧，我先至唔會蕩失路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一定係揾唔到點樣過去天環。我會翻出去路面咁樣喺路面嗰度過咯。哇，暴曬一輪真係命都冇啊！秋涼都頂唔順啦，係嘛？但係呢度咧就基本上都認得好似啱先咁樣。中意調翻轉頭行又得，中意往前行都得。
續往前行就可以見到惠愛雞。你想食惠愛雞咩？都可以嘅。幾好食啊！全熟，裏邊算數一數二㗎啦。遊客怕唔全熟，咁就食惠愛雞就得㗎啦。咁所以點解叫惠愛雞咧？就係因為佢最初就喺惠愛路啊嘛。另外咧喺中山六路附近咧，仲會揾到譬如話馬路行啦、仙倫行啦，呢啲全部都同大家講過㗎啦，都係嗰啲由清朝以前就已經係留落嚟嗰啲名㗎啦。或者瑞興新街啊，呢度入去咧就係廣州其中一所比較大嘅學校啦，瑞興新街。如果你繼續往前行，經過惠愛雞對面咧，就係話惠吉西啦。咁啊，惠吉西咧就係以前南海縣府，應該係咁讀啊個名嘅所在地嚟嘅。咁我哋成日就話南海唔係喺去到好遠地方揸車揸好耐嘅咩？其實以前咧，佢呢度咧都已經係廣州嘅城郊嚟㗎啦。咁啊，南海縣府咧其實喺呢度嘅呢度嘅係啦，電視劇喺嗰邊，唔係呢邊，喺呢邊。老婆講緊咧，佢好中意嗰個藝人啊，張可頤小姐一出電視劇，就喺度拍《香港人在廣州》。我好中意睇佢嗰啲電視。係啊，好好戲。佢係租咗喺呢度一個舊屋咁樣嚟拍攝嘅咯。幾好㗎，唔係靠廠景啊！係啊，實景啊嘛，真㗎，唔係話搭景。淨係企喺呢度已經唔使搭景㗎啦，係咪？你想睇翻以前嘅係啊，過幾日咧，我哋會去香港啊，已經計劃緊㗎啦，成行嘅機會好大嘅。究竟香港有冇騎樓咧？嚇，應該肯定有啦嚇，但係會唔會有咁多咧？咁啊應該有嘅。即係冇咁多係嘛？可能冇呢度咁多啦。有。唔係㗎，香港好多民國建築㗎。喺港島區，你好少去過港島區，我都唔係去得好多嘅啫。咁喺呢度咧，仲有好多遊客都好熟悉嘅桃街咧，喺嗰個位置入去，其實咧通常係咁嘅。唔識嘅咧就會叫桃街，其實真正廣州人咧會將嗰度稱之為將軍東，將軍東咧先至係路名。桃街咧應該唔係一個路名嚟嘅，我印象中嚇。呢度咧，我哋係可以要先有預計、有計劃咁樣去揾餐廳，但係咧去到門口咧係隨時可以改嘅。至於我哋喺天河咧，其實我原先今晚諗住喺天河食飯㗎，咁咧我就揀咗嗰個叫做正佳廣場嗰度，咁啊揾咗幾間㗎啦，都唔知係點啊，去到先算啦咁啊。所以老婆咧一話翻嚟西門口呢邊咧，我話好，咧就有冷氣咯嚇。呢度就唔係嘅，我講條路啊，行商場咯嚇。高大上三。呢條街咧，每一間屋都係有古仔、有故事喺背後嘅。咁你話係咪一定係文物要寫低？咁啊唔係嘅。但係咧冇拆就已經係能夠保留到落嚟，而且仲用得到咧，租得出去咧就已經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希望呢啲真係唔好咁快拆啦。咁啊再繼續往前行少少咧，即係都已經望到啦，就新大新，即係北京路。再嚟仲有朝天路，朝天路又有段古啊，之前都同大家講過㗎啦。呢邊咧係好多嗰啲清真啊嗰啲㗎，咁咧佢哋要拜佢哋嘅精神領袖啊神啊，心中嘅神咧，咁啊喺呢度附近做禮拜嘅，咁咧就係向住佢哋嘅朝天。咁啊呢度咧以前就叫朝天門，咁
咁啊，所以咧得名朝天路。行到呢段咧就有我更多嘅回憶啦，有至少3個同學，唔係講依家，以前就住喺呢條街嘅，行到路尾去到解放路嗰段啦嚇，係行嗰啲木樓梯上樓，咁啊上到去咧就係、住角仔啊嗰啲嘅，咁啊幾個同學住喺呢度嘅，上邊嗰啲木樓梯咧，喺呢啲咁樣上去啊，係啊，真係唔容易啊！你過嚟啦。接落嚟呢度咧就係淘街啊嘛，月華街口唔係淘街嚟噶，但係一樣咧係會有嗰啲似香港啊！似香港啊講啊，呢度似香港嗰個廟街，係咪啊？係咪叫廟街？我唔知係咪。即係睇電視有一段深水埗。係。不如而家行下啦嚇，行下啦，橫掂過幾日我哋都會去啦，又對比下咪一樣啦。咁啊都係賣嗰啲小商品啊，即係嗰啲小家電啊、電筒啊、音響啊。其實我就好少行嘅，呢度好值得行，點解唔行咧？因為佢全部喺度播音樂，出唔到街嘅，因為就到呢個鐘數咧，差唔多收工應該唔播嘅。嗰啲膠水啊，曱甴藥啊咁嘅咯，防水膠啊，咁好多，因為上一輩嘅人咧，佢哋好中意，有好強嘅動手能力，唔似我哋呢一輩。我哋呢一輩啊，個水喉爛咗都未知啊，流咗屋水都未知係個水喉爛啦。但係上一輩咧，佢哋動手能力強啊，咁自己整水喉啊乜都得嘅。咁所以咧，我成日都話我哋呢啲人咧，即係如果真係你俾我移民出到外國咧，我第一件事處理唔到嘅咧，唔係語言，而係間屋爛咗個水渠，咁啊唔知點收科啦啊！呢度仲有音響，好中意啊！要慢慢砌，慢慢砌出嚟，好好聽。係啊，佢阿爸最喜歡啦，係。其實我細個嘅時候都中意，不過大咗就係啊，愛華山水，好似350蚊、380蚊啲音箱。呢邊咧就買花灑咯，因為成屋企啲花灑爛咗，你使乜上網買得㗎？係咪先？你嚟呢度買得㗎啦，仲有好多客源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就一早執鬼咗啦，係嘛？又咁方便上網買，有啲人咧，有啲長者啊、叔叔阿姨啊，佢哋咧係中意嚟呢度慢慢睇、慢慢揀嘅，係有鋪咁嘅癮嘅。佢係一包俾我哋㗎。38，全部都係好多買咗英雄金牙頭38。將鏡頭轉過嚟呢邊咧，就會見到好多電筒賣，而家都唔知去邊度買電筒。嗰啲電工啊最中意啊，有個電筒咬住咁嚟整嘢啦，包嗰啲住圓條啊咁樣樣，又或者啲仲貴過金嘅音響線啦，好多好多個保溫杯咧。呢邊咧就賣燈嘅，咁咧以前咧裝修啊唔似依家就揾設計師設計啊嘛，都係自己動手嘅啫嘛。咁啊買啲燈帶翻咪自己駁咪得咯，係啊。上一輩都係咁啊，咁啊買啲燈，其實咧，譬如好似上邊見到嗰個風扇咧，我哋而家都會有用㗎。你上網買都有，但係咧嚟淘街慢慢揀，咁啊質量感覺上會好啲嘅。熱天咧擺喺嗰個床上邊咧，因為你成晚開冷氣咧，第一就唔係好凍，第二咧又唔敢開咁凍，咁但係有把風扇咧咪涼爽咯。仲有喺呢度咧係可以買到啲機頂盒咧。係可以睇到香港嘅電視嘅，不過過一排又睇唔到㗎啦，好有趣啊嚇！咁至於點解咧，我都唔知，因為我冇買過。我係聽啲長輩講，呢度仲賣茶杯、茶壺，全部都有，唔使去芳村買啦。哇！你真係耐冇見過，仲有呢啲賣㗎呢啲碟，真係難得㗎。哇！呢套都有，
風魔係幾時咧？我最記得嗰陣大長今啊，咁咧嗰陣有一段時間好多人唔中意逐集追，唔中意喺電視機身邊睇，咁啊睇大長今咁啊點辦咧？就買套碟，咁啊咧屋企啊冇 CD 機啊嘛，咁又買到 CD 機啊，就係睇咗嗰幾百集大長今，你有冇睇過？我一集都冇睇過。我冇睇，我最公司嗰啲同事睇啦。星子啊，你係睇咩？哦星子錄像機啊，錄像機嗰啲仲恐怖。錄影帶啊。呢度啊仲有，我哋啱先見到仲有 DVD 賣啊，定係 VCD 我唔知啊。呢度咧就好似係翻去20年前咁啊，差唔多啦。上世紀又未至於，莫講話老翻啦，正版我都唔知去邊度買啊。因為大家咧聽音樂啊，又或者睇劇集咧，都係喺手機 online 睇嘛，頂籠都係喺網頁度睇嘅。嚟真係睇碟嘅咧係好少嘅，所以咧電視台點做啊？你話劇集咧 TVB 啊，我講其實都有睇嘅。我譬如話先頭嗰套咧，我有時間我就會追翻佢噶啦。我埋堆嗰個 app 咧，咁你俾錢啫嘛，俾錢咪有得睇到咩啊？好嘢嚟啊！呢個唔係呢個都犀利。呢個唔係，呢個好啲。佢啲豬夠重啊嘛，因為打算盤啲豬太輕咧會彈㗎。哇！呢個夠嘅。係啊，要好細力絲啊。咁打算盤要大聲啊嘛，呢啲就唔好嘅，呢啲先好嘅。錯嗰啲啊。係啊，呢啲有聲啊嘛，同埋上邊有兩格嘅話，一打落去佢唔會彈翻轉頭。呢個好。嚟到呢度咧，再往前行少少，其實先頭如果我哋繼續行咧，中山六路咧喺嗰個位置㗎。咁啊，我哋面前呢條路咧就係解放路啦。咁如果有睇上一集嘅觀眾就記得啦，我哋去飲茶之前咧，咪經過解放路嘅咧，嗱呢個方向一路去，步行15分鐘到啦。至於對面咧就係公園前地鐵站，我哋喺嗰度坐地鐵走，都行夠啦嚇。而家時代咧變晒啦，好多嘢都冇咗啦，包括咧呢啲有軌電車咧，去到今年咧月頭啊又 cut 咗2條線，冇記錯，包括110呢條線都係啊！我以前咧曾經有一段時間啊，都會坐110電車翻屋企啊 ，cut 咗啦，唉，走啦！我講埋。咁而家啲人咧就係全部開電雞啊，係啊，得到第日冇得開電雞嘅時候咧，你又懷念翻嗰啲電車啦，呢一部啊104啊仲開緊嘅。好啦，今集影片先到呢度結束啦，我哋都係時候翻去6點半翻到7點，啱啱好個女有飯食。下集見，幫忙 share 我嘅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記得幫我哋點一個 like。下一集開始嘅時候，應該我哋喺中山嘅，下集見，拜拜。